你話頭先你話冇咩人屌你，打啊！係咯，要求就降低晒啦你好把喎大佬你。哇！真係唔可以掹，咁得意啊！冇咁算㗎。屌嚟點都唔掹，佢睇死咁最多咪射出界咁樣啦。梗唔係啦，正常都要拍。對唔到啊，係。中籠就係咁啊。咁樣唔開。你嗰啲技術最好就開㗎嘛，要你知咁樣。唔彎入㗎嘛呢啲，好明顯彎入㗎嘛。通常開埋喺度㗎，左腳內彎㗎啦呢個。我未睇到個龍頭嘅真本事喎。阿哥。好。睇到啦，呢球睇到啦。冇人啦，冇人。冇你啊！都唔錯你嘅。佢哋識得好痛啊！係啊，真係佢又唔想交波喎。靚波，幫我入咗啦！算唔算啊？算唔算啊？知唔知啊？梗係算啦，點唔算？就多你啊！呢個轉真嘅。真係出嚟即刻輸。啲波球有冇嘢啊？咁樣打法。嚇？打得好撚好撚痛啊！真係痛啊！啦，哥哥。屌你有乜線撚隻狗坐？嗰度咁撚危險，點走去嗰度？冇計啊！你屌你老味嗰邊呢邊又唔撚去得嗰兩一步唔撚要啦，幾多？一見到個嗰啖水直唔撚要。係啊！我都屌你乜踢撚到投入得滯，都唔撚記得個攤嘢點喺度嘅已經。一踩一隻腳一踩埋去，哇！屌你好似滑牆咁樣樣啊！你老味，一成邊，哇！呢邊幾撚痛而家呢邊。打得幾撚型嘅喎。太型啦！啱啱佢又落緊雨，最撚濕。有咩換咗換衫啊？係啊。屌唔係啊！啊，做王咁啊！不過你寫得幾好啊，其實我覺得。係啊。唔識啊嘛？係啊。真係幾好啊！寫得幾好嘅咯。有差有咩佢又。屌你兩個搶，要多個老嘢，屌！幾撚難踢啊！踢得我屌，讓你一個啦已經。即係猜撚到橫。係咯。冇人攞嚟走就。失敗啦，一場都冇人。只係3場波一場都冇人。因為睇個樣唔差，即係人不可以盲。係啊，佢都串嘅。係嗌咁樣。嗌佢。呢啲點樣踢親人？佢話睇咗七人過嚟啫嘛，佢話係咪七人冇知啊？有幾個又好爽。但開出嚟都唔少，真係嘅。呢啲七人成日都係魚龍啦。你開出嚟，你呢啲好好嘅活動㗎，即係魚腩嚟嘅，大佬。有今日扭得太過。係啊。屌！哎呦！有喎。即係扭得太過。喂，好啦，甩埋。哎呀！隻攞有排都唔掂。我見頭先趌一趌下一排都出去，冇得嬲。我俾邊個踢到我俾安仔？咩話？踢到個小腿，跟住嬲嬲地咁跑嚟趌下，好似做得傷得重過我咁。係啊，我見到幾撚嬲嘅樣，跑多冇理由㗎，你咁樣大隻都嘅，因為錯有錯就一唔好難去扭車喎。係啊，我見你趌啊，行出你話行得去趌。內傷。咁撚大隻都會傷。我俾你揀到傷啊！有啲。係啊，好啊。係咁逼佢咯你。不過攞波你咪俾大隻佬逼咯。係啊，唔係佢今日好撚多球都逼啊！一攞波就走埋嚟逼，一攞翻去逼。哇！個世幾多惡死同佢個樣，幾多空行同佢個樣。係啊，個樣啊，好似啲咁樣散咗屋企人咁樣嘅個樣，一埋嚟嗰陣。
係啊，係啊，加得埋個樣，好似成個石堅咁嘅樣。今日呢個冇做生，而家攞波佢踢得幾好㗎。今日好啊！低一輪，而家呢排好喎。呢排幾好，白色股啊嘛，又射得靚呢個。翻藍衫嗰個唔得。邊個藍衫？咦，藍衫白嗰個藍啊，老嘢。紅牌嗰嗰個唔得啊嘛，我翻去如果你就話第一場嗰個差咗，今日好差，咪有時候傷咗啦。冇表現啊唔係近嚟都係咁，好似呢排都咁佢可以睇得好好嘅，傷咗，大隻佬反而又停咗，佢係渣咗。大隻都好咗，白色都好咗，白色同佢上力咯。今日冇乜點起腳。嗰份追波咧，係啊。總之你一攞咗個波咧，佢哇隻老虎都撲埋嚟。追撚到你一甩為止，你唔甩啊一定繼續佢好叻㗎，佢一個追你咧，有一個捉鳩你個龍門咧，俾龍門咧，打到你又俾唔撚得龍門喎，呢樣嘢。你啊嘛，佢咯冇腳衫嗰個啊，個位佈得好撚靚啊，係啊，又可以佈埋個龍門，又可以佈埋個後衞。我都好少三個傳波人咯。佢話有進步好似話。啊個位，因為佢成日偷到咯。搞到你咁多兩頭唔到我，咩死佢？成日偷到波。今日有啲狀態喎。有狀態，攞位。好啦，咁撚問題都好。空晒。好。哇！今日隻衫睇得好。好咗，今日贏咗幾場。睇得好咗。隻收嗰隻新嗰啲人都有。都唔隻新嘅喎。但係呢度掉翻佢哋呢啲兩花係冇用，嗰啲花巧嘅，晒。一上就係嗰個當時有得賣。係啊，睇又好睇啊，都未得見得過到。收到。入咗。好咗。我估得都係按你喎。係推埋嗰啲位有咩用咧？唔係喎，頭先個撚一推真係射得球波好撚靚。冇人買咧又係。睇下先冇啊。我又俾你遮住，屌！我哋翻你射得快啲喎，有冇人拍埋去？又冇人翻埋去，就又遮一遮咁嗰啲。係啊，全部堆晒喺門口嗰度，全部可以遮埋。遮。哇！擺幾多下啊？哇！係咯，咁樣擺法。今日金魚搏命啊！係啊，都係搏命。佢都係想贏，一定要贏。係。哎呀！一定要贏啊！要。啱嘅，踢波鬥志先好。係啦。哇！都係追責嚟得。冇咩？你揾一啲。幾都唔肯交啊！扭撚得太多啊！好危險啊！你過半場。